有咩興趣？2.0主持鍾傑良、范莎莎。莎莎1年幾集喎，嚟到你有咩興趣2.0，你都揾咗呢一個主持凳，到底係咪我哋嘅導演編落咗？你係要坐喺呢個位嘅咧？冇錯啦，冇錯，你係想㗎。我哋今日咧就請嚟兩位朋友啊，分別咧就係來自順利天主教中學嘅，呢個咧就係我話俾你聽係吳 Sir，將來啊，吳 Sir 你好。而家咧仲係吳同學，吳嘉熙，吳嘉熙你好。係你好。但係頭先我咁樣形容你，你覺得個動機係咩咧？想喺我身上面揾出啲咩咧？哇！你想揾啲咩啊？係啊，好似一個故事人喎，説書人咁樣喎。係隔離嗰個都係啦。係隔離嗰個，另外咧就請嚟啊嗱，阿吳嘉熙咧就係5A班，咁啊另外咧就有3A班嘅周紀瑩，周紀瑩你好。係你好。嗱，莎莎你就咁睇佢哋兩位朋友咧，你覺得佢哋嘅興趣係乜嘢咧？佢哋兩位睇落都比較沉默啲嘅。沉默啲咩？係啊，我反而覺得佢哋係會自己想法好多，都會同你分享，但係自己嘅思想可能會好多諗法，好多係自己做嘅。即係依家你係俾緊 tips 大家啦，其實已經滲緊少少。咁啊，吳嘉熙頭先咧，你又講咗，就分享咗有一樣嘢咧，就可以咧打破咗頭先阿莎莎所講。係啦，佢話咩沉靜？你哋呢種興趣係要點嘅話？今日嘅興趣就係要外向同埋內向嘅性格都要有嘅。嗱，莎莎係咪啊？內外兼備嘅佢哋嘅興趣，唔單止話斯文咁簡單。好啦，咁啊，周紀瑩，今日嘅興趣就係你要天馬行空，有好多想法。天馬行空嘅想法，哇，係做啲乜嘢要天馬行空嘅想法咧？莎莎？飛天下海，呢個係興趣嚟嘅咩？飛天下海。好啦，咁啊，吳嘉熙，再俾多個 tips 大家。要對文字嘅工作感興趣嘅。哇！咁依家係嗰個文字興趣要寫啊，定係打啊？即係你係用咩方式啊？用諗嘅，諗咗先寫嘅。用腦又係喎，用咗腦先至用手啊！好嘢啊！好啦，咁啊，睇下猜猜趣趣有啲咩 tips 俾我哋咯噃。猜猜猜猜猜猜趣趣。大家好，歡迎收聽你有咩興趣2.0猜猜趣趣嘅尾聲啦。如果大家都覺得呢一個節目好聽，你哋會歸功於邊個呢？我趣趣好少出現嘅猜猜，傑良哥哥、明慧老師、Miss Size 定係莎莎姐姐，又抑或要多謝香港電台呢？哼哼，思考對你有益嘅。又例如有套戲好好睇，套戲可以睇到你入晒神，無論喜或悲都流露晒出嚟。咁你哋又會歸功於邊個呢？有一句說話叫一劇之本，當人大個咗就會知道，無論你係咩大導演、大明星，如果冇本在手，又點繼續呢？大家有冇聽過德國劇作家布萊希特？我哋今日講嘅興趣就係佢最拿手嘅編劇啦。佢係一位20世紀最具影響力嘅編劇兼劇作家。佢創造咗一種叫做間離效果嘅手法，目的就係打破觀眾對劇情嘅沉迷，提醒佢哋呢一個世界有問題，唔好俾感情沖昏頭腦。例如喺佢嘅著名劇作《四川好人》，可以話係敘事劇嘅代表。演員會突然停低唱首歌，甚至直接走向觀眾講道理。有啲人會覺得出戲，但布萊希特正正就係要你唔好入戲。反而要諗清楚點解做好人反而咁難，因為佢唔想大家覺得戲如人生，而係要用戲去改變人生。編劇寫劇之餘，仲會寫社會。編劇唔係淨係諗劇情咁簡單，佢哋好似記者、哲學家、心理學家同社工嘅結合。布萊希特喺寫戲嘅時候，會先研究一個社會議題，例如貧窮、戰爭、不公義，再去創作角色去體現呢一啲嘅問題。佢曾經話過，佢唔會寫英雄，佢只會寫普通人點樣喺唔公平入邊生存。現代劇亦都係一樣，
唔少劇本都係根據真實故事改編，好似近年好賣座嘅《毒舌大狀》咁。好戲背後往往係劇社對社會現象嘅深度觀察。但其實你哋又知唔知道寫劇本原來對腦部都有益嘅？近年有研究指，參與編劇創作有助改善中年人以至長者嘅認知能力、語言組織力同埋情緒表達能力。英國國民健保署 NHS 資助嘅 Creative Writing for Wellbeing 計劃發現，定期寫劇本編對白能夠有效咁減少孤獨感，提升自信同社交動力。編劇訓練唔一定係嚴格嘅格式，只要你肯寫、敢講、敢幻想，你已經係個創作人。試下想像用你自己嘅人生片段寫成一幕對白、一段獨白，仲可以試下同屋企人對戲或者圍讀添啊！你有咩興趣？2.0主持鍾傑良、范莎莎。好啦，唔該晒。今日咧，我哋嘅興趣原來就係編劇喎。哇，翠翠真係厲害啊！方法演技啊，咁啊去埋個咧，好似劇院咁嘅地方咧，就做呢一個嘅環節啊。咁啊頭先咧就聽到啦，一劇之本。咁啊，莎莎，到底你聽過呢個詞彙未？未。你都夠膽，你應該話啊聽過，咁樣先落到落去噶嘛。誠實小孩子。嗱，我哋嘅劇本咧又要改一改啦。如果遇到呢啲咧，就真係好惡搞嘅。但係咧都係編劇需要注意嘅，因為每個人嘅性向咧又唔同噶嘛，同埋佢嘅思考又唔同噶嘛。咁你當你化成咗用你個腦啊，化成咗文字之後咧，就會好打意啦。不如阿吳嘉熙講下你嘅編劇路，幾時開始中意編劇咧？因為我覺得呢個真係冷門啲喎。雖然我哋講啊一劇之本，即係話一個舞台劇又好啊，一個電影都好啦，最緊要係咩啊？劇本啊！即使阿莎莎未來再未來得到呢個影后咧，如果你個劇本唔好啊，點都演唔好嘅，呢個係真嘅。好啦，但係你知唔知道編劇喺香港嚟講咧，都揾食都幾艱難嘅，因為好多編劇咁同我講噶。好啦，咁你由幾時開始中意咧？呢家就5年班啦。但我睇你咧，好似咧同我做阿 Sir 啊嘛，係咪？同一年紀咁啊？到底你係咪有啲咩挫折，所以就令到你嘅編劇嘅生涯更加之豐盛咧？你唔係第一個咁樣同我講嘅，係咯，我生得比較成熟係。咁但係幾時開始中意咧？我 Form 3嘅時候就加入咗戲劇學會啦，咁就係我第一次接觸戲劇。入去當然唔係第一樣嘢就去做編劇啦，咁就係演員係啊，發明星夢係咪好似莎莎咁？你俾人哋講埋先啦。開頭都係興趣嚟嘅啫，即係入去俾阿 Sir 帶住跟住大家咁樣演，佢俾 ideas， 我哋又俾 ideas， 我哋一齊諗個劇本出嚟，即係佢又冇限死我哋。就係佢做完個本掉俾我哋你哋跟住演就得啦。佢就唔係咁樣嘅，佢就俾咗好多發揮空間我哋啦。同埋因為佢喺我哋真係度劇本之前，即係個阿 Sir 都係 keep 住做緊啲熱身嘅活動，俾我哋投入翻喺戲劇呢個項目入邊啦。即係個阿 Sir 都係想知道我哋每一個人嘅性格係點樣，先至再諗我哋嗰套劇點樣去運行、點樣運作、點樣發展。咁我哋都要做功課俾阿 Sir 嘅，即係阿 Sir 都唔係幫我哋諗晒咁樣啦。做功課嗰陣咧，我就睇咗好多 topic 社會議題乜咁樣。即係搜集咗好多資料。係啦，咁嗰陣咧，我越揾越多，就即係我單方面咧諗到未來呢個戲劇嘅發展可以點樣。即係我係有自己嘅。即係3年級嘅時候就已經超越咗阿 Sir 啦。唔係，因為阿 Sir 俾你諗啊嘛，呢個唔係㗎，即係㗎，因為阿 Sir 係俾個機會你就自己創作，結果你慢慢就創作咗好多嘢出嚟啊嘛，係咪？係，咪就係咯，所以唔緊要嘅，阿 Sir 梗係俾位你上㗎嘛。好啦，咁慢慢你就培養咗個興趣啦。但係我都想知道，你從事呢一個編劇嘅興趣之前，你話演戲啊嘛，你演咩角色啊？我係演一個父親，父親好成熟啊！阿爺咯，即係唔怪知啦。父親同埋爸爸，父親同埋爸爸比較多啲。好啦，咁莎莎你就睇咗或者聽咗阿吳嘉熙呢一個編劇路，你覺得有冇啲乜嘢值得參考咧？
我覺得阿嘉熙係由幕前好似轉變咗去幕後，可唔可以咁樣講啊？都係嘅，不過我依家都係做緊幕前。咪咯，冇放棄㗎。唔係咁，但係多一個身份啦，應該咁樣講。咁我都想問下嘉熙，咁即係因為老師俾咗功課你，咁你就自己開始慢慢都去探索，可以係點樣寫一個自己比較理想啲嘅功課又好，劇又好。咁但係唔容易㗎嘛，辛苦㗎嘛，有啲咩可以令你仲堅持落去？我仲係想做編劇，係啦，係熱誠咯。團火係啊，就係夠火。你有火，你點會斷咧？唔係，咁個火都可以熄嘅。就係趁我呢團火未熄嗰陣，我繼續探索落去，俾呢團火繼續越燒越旺咁樣咯。好，一路燒咯。好啦，咁啊，周紀瑩咧聽咗呢個都係算係師兄啦，係咪？咁嘅編劇路啦，你自己團火有冇燒到你呢條路點咧？咁我 Form 1就已經入劇社，咁就玩到而家啦。咁其實我就其實小學開始已經係好中意做一啲寫作之類嘅嘢，可能我會自己無聊寫少少小説咁樣啦。然後我當初入到劇社其實都係做演員嘅，咁我原本一路我以為劇社可能係佢會俾晒成個劇本你啦，然後我再自己演員去做啦。即係我覺得我做演員我就應該唔會有啲咩創作空間咁樣嘅。但係我哋呢個劇社就都好似佢啱啱講嘅，其實我哋阿 Sir 係會俾我哋創作機會，即係叫我哋自己有啲功課去做啊，去再諗啦。然後我就發現，原來我係可以將自己嘅一啲想法啊，去加到呢個劇啊，然後呢個角色身上面啊，即係做翻自己想做嘅一啲戲啊或者嘢咁樣。所以我就想開始去話自己可能會諗多啲台詞，諗多啲唔同幕嘅大哥咁樣去幫手諗。因為有陣時呢個可能係潮流嚟嘅，因為我哋有一輪咧就係興啲創作演員啊，而喺創作演員之前咧，我哋係興咧，譬如喺電影界咧就有呢啲叫飛紙仔，即係總之咧去到諗到啲咩咦搞笑啊，咁啊即刻就彈俾張出去啦，紙俾你，咁啊即刻做。咁呢個有陣時個即興咧係都可以有啲火花出嚟嘅。咁啊最緊要你哋係對於文字創作係有興趣先啦。但係我就好有興趣喎，周紀瑩話細個小學嘅時候，我聽到你係講小説喎。你知道小説係咩嚟㗎嘛？小説唔係話你寫篇文咁就小説喎。你小説係有人物啊、角色啊，哇，跟住咧有唔同場次咁先叫小説㗎喎。咁你嗰陣時個小説係講啲乜嘢嘅咧？大概通常我中意嘅篇係有啲魔幻啲或者奇幻啲，然後可能我自己會比較中意，可能係可以帶給讀者可能多啲意思啊，真係可以同頻道思考，可以理解到我個意思咁樣嘅一啲小説。即係我之前寫嘅就係一啲有好多魔幻設定，可以用我自己想像力去再加上去嘅咁樣。但係當然文筆唔係咁好，然後可能上到中學都聯繫到我。做劇咧，我會想話可以更加用自己方式去表達出嚟，我個角色係諗緊啲咩，可以令到觀眾有共鳴咁樣。咁阿紀瑩由細都已經好有呢個想像空間啊、創意天分。咁但係去到編劇啦，咁其實你平時係喺邊度有咁多嘅來源咧？即係你都要收到少少資訊，令到可以編下啲唔同嘅情景噶嘛？你自己喺邊度攞到呢啲咁樣嘅來源咧？其實我哋好似而家嘅中學生，如果去自己創作戲劇嘅話，其實好多都係更加嚟自於生活。然後更深嘅話，其實你會自己上網可能睇唔同嘅電影啊，或者一啲短啲嘅其他嘅劇集去做參考，可能睇下人哋呢個方式又會點樣表達出嚟，然後再自己去思考，可能再融入翻自己嘅嗰部劇。你有咩興趣？2.0主持鍾傑良、范莎莎。好啦，繼續我哋你有咩興趣2.0咯？咁啊，今日咧亦都揾阿范莎莎拍檔啦。咁啊，請嚟兩位咧就順利天主教中學嘅朋友嘅，分別咧就有5年級嘅吳嘉熙啦，同埋3年級嘅周紀瑩嘅。頭先講過啦，對於編劇都好有興趣啦。咁而家周紀瑩咧都透露過都有啲作品出嚟咯。咁啊，頭先阿吳嘉熙講到話好多火熱啦，咁啊一路燒住噶嘛，嗰啲劇本應該冇燒到㗎，係咪？咁啊，有冇啲咩大作曾經可能自己覺得都滿意，又或者都演過，同我哋分享一下。我入戲劇3年班第一次演嘅嗰套咯，嗰套叫做《樓梯下的守候者》，即係你寫嘅，有份寫啦，聯合創作咯。係啊，樓梯下的守候者，即係話喺樓梯下面就等住阿莎莎落嚟，即係嗰隻係咪啊？等我碌落樓。唔係嗰個大橋係乜嘢啊？
個大橋就係主要你當係一個阿伯啦，佢就即係我啦，即係原來唔係莎莎，係我。好，跟住我點樣？我點樣？佢就有3個女嘅，然後有一個老婆，不過死咗，就係一個亡妻啦。咁佢個亡妻就有一隻遺物，個遺物就係一隻錶嚟嘅，就係講嗰個。即係我成日揸住個錶，就喺樓梯嗰度等住啲3個女翻嚟，但係3個女都成日唔翻屋企，係咪咁樣？有啲先就係咁樣啦。然後嗰個老豆係一個鐘錶匠嚟嘅，係啦，佢我咪姓鐘咯，係啊，繼續咯。好，你衝着我而來，我知道。跟住點樣？跟住佢就對佢嘅亡妻就念念不忘咯。係啊，就係好有執着，佢對佢嗰隻遺物嘅錶好執着，一直耿耿於懷啦。咁就一直喺度整嗰隻錶，點整都整唔好，就唔知點解。哦，即係壞咗，又喺度整啦。係啊，就一直點整都整唔好。咁係咪背後有個 message， 有個信息你想帶出嚟嘅咧？係啊，係咩啊？我未諗到喎。就係唔好拘泥或者執着於過去，係應該好好咁直視未來。即係你叫我買嗰隻新錶咯喎，冇執着啊！我知啊，我唔會買新錶，我會照舊擺翻隻錶喺度。不過唔花時間整佢，因為都整唔好啦。但我一路咧都會紀念住佢。你呢個 OK 喎，因為咧有一套舞台劇咧都好出名嘅，就係叫做《爸爸》。咁佢咧就係講一個老者啦，咁就成日都要揾佢隻錶。咁啊，當中咧就係帶出咧一啲腦退化症嘅朋友嘅一啲心態嘅，咁啊，所以呢條橋咧亦都食得好靚啊嚇！咁啊，但係有冇話結局啊？又或者有冇啲咩獎項啊？又或者有啲咩評語咁樣？因為你今日帶咗好多順利天主教中學嘅一啲好出色嘅巨星啊、老師咁樣嚟㗎嘛，咁佢會唔會點評一下你？嘉熙唔錯唔錯，有啲邊度咧就好好，有冇啲咁嘅評語？我自認為都係最出色嘅一套啦，我會話嗰一套就係喺校際戲劇節上面演嘅，咁出嚟嘅獎項都好唔錯啦，我都係好滿意，因為曾經都攞過評判嘅推介獎，嗰個獎就可以俾我哋喺個大會堂公開演出咁樣啦，咁啊有即係全港得400幾間，入邊得30幾40間中學先可以。即係優勝者演出咁樣，係咯，係好啦。咁啊，周紀營你自己嘅作品，又或者你睇過人哋嘅作品都得嘅，亦都可以又帶出順利天主教中學有冇啲乜嘢巨星，又或者有冇啲咩即係好戲，又或者有冇啲乜嘢係更加栽培到你哋編劇路，又或者戲劇路咁樣咧？講到巨星咧，其實我哋今年都係有參加校際戲劇節啦。咁嗰套戲就講追星狂想曲嘅，咁就主要就係話想描寫翻可能而家啲人追星其實好瘋狂啊，然後就可能一嚿嘢就賣大幾千蚊咁樣嗰啲瘋狂心態。然後個主旨大概就係想可能講翻叫人哋唔好咁痴迷呢啲，同埋都有講翻個明星可能本人嘅心態就係佢都好執着於想紅啊，然後亦都冇提升自己咁樣。咁比較特別就係我哋呢出劇其實係一出鬧劇嘅，即係都要好多即時創作嘅元素啊，要有好多搞笑元素，就係想評判去笑啦。咁我哋都有嗰個創作就係咧，我嘅角色就係會要同評判對話，然後要叫佢互動，叫佢起身咁樣嘅呢個創作。哦，即係好似人哋啲戲劇手法咁樣，就突然間走出嚟評判，你覺得點樣咧？係咁樣，係差啊，好打意喎。係咁啊，莎莎頭先我睇到你咧，聽咗阿周紀營介紹個劇情咧，好覺得認同，好貼切啊，有啲係咁入口喎，係咪你嘅寫照啊？未咁瘋狂嘅，因為講到追星嘛，其實近排無論係邊個國家地方，我相信大家都見到，哇！演唱會有啲飛又亂咁賣啊，啲周邊又好癲，所以其實調翻轉頭，阿周紀營係吸引到，咦！我好想睇呢個劇。係咁啊，以後有冇機會再演出啊？周紀營應該暫時就冇嘅，因為我哋每年都會排好多唔同新嘅題材、新嘅劇咁樣。咁啊，吳嘉熙未來有冇啲咩大計推介？咦，可能下一屆嘅戲劇節，下一屆咁你中六啦嘛，咁啊中六 DSE，咁啊應該要收一收噶咯喎，係咪啊？係要喺學業上面再加把勁啦。嚇，咁啊會唔會喺未來有冇啲咩日子可以睇到啲大作啊？咁樣？我就應該唔會啦，交俾我嘅師弟妹啦。係咩？因為通常喺個櫃桶底咧，嗱呢一份咧就3年前創作，呢一份咧就9年前創作咁嘅喎。
做編劇係要咁嘅喎。交棒咁樣係咪？係咯交俾下一代。嗰啲釀耐啲啊，好似紅酒咁樣擺耐啲先值錢 O K，㗎。呢個櫃桶要慢慢再擺多啲嘢係嘛？好啦，咁啊周紀瑩咧，嚟緊有咩方向，又或者咩有啲計劃想達到咧？好似以前可能有師兄師姐啦，佢哋可以比較主要嘅創作嘅。咁嚟緊我可能升 Form 4啦，我會有更多創作機會啦。可能我會主動去試下講多啲，因為師兄師姐即係主要創作走咗，咁可能就類似交棒咁樣，我會可能再 lead 住多啲個劇社，然後就去創作。我好奇想問下阿紀瑩，就係你自己寫嘅嘢有啲乜嘢特徵係你就咁除嘅咧？我寫嘅嘢其實我會中意話係令到有個角色之口，然後去講翻成個故事嘅主旨咁樣，即係好似角色會同劇外面嘅人對話，然後等劇外面嘅人直接知道佢嘅心態等等，即係可能令劇外面嘅人可以更加理解到我哋套劇會想做啲咩咁樣。哦，你講嘅係觀眾係咪？係觀眾。哦，即係有嗰種嘅互動，同埋係好直接同人講，我真係好唔開心。我要直接將呢個 message 彈俾你啊！冇錯啦，呢個手法咧，以我所認識啊，再要請教啲巨星啦，布萊希特嘅手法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咧就多謝晒啊順利天主教中學嘅吳嘉熙啦，同埋周紀瑩嘅，咁啊同你講聲拜拜咯，拜拜。拜拜。